Hare Krishna，哈利波，多謝大家返嚟我哋嘅讀書分享會。今日繼續會有情感與責備愛的合成呢本書繼續嘅。Om Gyana Timirandasya Gyananjana Salakaya Chakshushomitam Dhyana Taksmai Shri Gurave Namaha Namo Vishnu Prataya Krishna Prastaya Bhutale Shri Srimad Bhaktivedanta Bharati Tinamine Vanchakapatharubhya Kipasindubhya Ratitanam Paranebhyo Vaishnavebhyo Namah Namaha Jai Shri Krishna Chaitanya Prabhu Nityananda Shri Advaita Gadadhar Sadi Shirora Bhaktavinda Hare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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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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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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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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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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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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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Ram Ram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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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Krishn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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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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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Rama Ram Ram Hare Hare 多謝大家。咁我哋繼續今日分享翻誒第二封信件，應該係好啦。第二封信嗰個信件日期啦，都係1948年2月16日嘅。一切榮耀歸於書咕嚕同埋書告楞噶。同樣地，都係喺阿薩姆泰傑普拉呢一個地方所寫嘅。哦，至我親愛嘅收信者，當人們開始崇拜 Sri Hari 嘅時候，Maya 嘅爪牙咧會試圖製造一啲干擾，有啲咧係會更加肆無忌憚嘅添。然而喺呢一絲喺絲毫唔會對 Sri Hari 嘅奉獻者造成任何傷害。相反呢，佢哋係會令到 Sri Hari 嘅奉獻者嘅奉愛會增加，佢哋嘅榮耀亦都會更加廣傳。一切能量嘅泉源只係一個實體，至尊真理。嗰啲主張自身利益同埋真理，即係至尊主相契合咧，即係投契嘅人咧，佢話又點會被呢一個 Parameswara 嘅能量去影響得到咧？特別係佢哋嘅物質能量啊，特別係佢呢個他咧係至尊主嘅他嘅物質能量所動搖咧，咁樣。咁佢呢度嘅意思係乜嘢咧？嗱，咁剛才上一封信亦都講到，喺奉愛收集裏面，或者喺任何收集上面都會有一啲所謂嘅幻象啦，我哋被稱為係 Maya 啦，即係一個叫做短暫嘅迷幻能量啦。咁其實你話點解即係點解呢個世界會有呢啲咁樣嘅可能，好似睇落去唔係幾好嘅魔幻能量啊，或者係一啲唔真實嘅能量去影響我哋純粹善良嘅靈性能量啊？咁其實咧，嗯。佢呢度都有簡單咁樣去講得好清楚嘅。咁佢話咧，其實只要咧人們我哋咧一開始咧去想喺呢個物質世界裏面做一啲善行咧，去崇拜神至尊主嘅時候咧，其實係同樣地咧，呢個所謂嘅 Maya 嘅爪牙咧，Maya 咧係一個迷幻能量。咁但係呢一個迷幻能量咧，佢係會讓我哋喺覆蓋喺愚昧之中去認同我哋嘅身體嘅。然而咧，其實呢一個迷幻能量咧，亦都係至尊真理嘅其中一部分嚟嘅。
咁佢呢度，所以佢呢度就解釋咗啊，其實如果我哋係一心一意向住主，想去投向主嘅時候，即盡管我哋會受到一啲障礙啦、一啲干擾啦，但係亦都係唔會對我哋啊想要去服務主啦、想去靠近主啦、想去聯繫主嘅呢一個心意咧，或者呢個願望咧，唔會影響到嘅。反而正正相反咧，當我哋遇到一啲障礙嘅時候咧，誒、我哋係越會將我哋同至尊主之間嗰個情誼係啦，嚟得更加珍貴，同埋係更加可以增加到我哋之間嗰個奉愛嘅情誼嘅。下一段咧就講到啦，無知嘅大眾咧，因為喺沉溺於物質而咧，每一日都喺恐懼之中嘅。但係咧，純粹嘅奉獻者同埋知心啦，係啊，一啲智者啦，有啲智者係深知道 Krishna 掌握一切嘅嗰啲人咧，誒係應該咁樣嘅解釋係，但係咧純粹奉獻者咧，同埋誒智者係我哋係會心裏面係深深地明白咗，其實至尊主先至係掌管一切嘅嗰一個主人。佢話就此咧，喺 Sri Krishna 嘅指引之下咧，人們咧其實係無需要恐懼嘅。當生物體是自身同與至尊主分離嘅時候咧，嗰啲所謂嘅 Maya 啦，即係嗰個迷幻能量咧，就會進入嗰個生物體裏面嘅。佢咧呢個 Maya 咧帶來咗愚昧啦。因為愚昧無知而產生出一啲悲傷、恐懼同埋一啲悔恨咁樣嘅情緒嘅。佢話雖然啦，僅僅係為咗公開展示而存在嘅宗教，或許咧係能夠給予到跟隨者帶來短暫嘅快樂，但係咧呢啲對 Sri Krishna 真正嘅奉獻者。總有奉愛 Bhakti 嘅奉獻者啦。呢一件事咧係完全唔能夠相比嘅。佢話一旦咧我哋嘅欲望與 Sri Krishna 嘅欲望相投契，即係互相係匹配嘅時候咧，就會好似一把利刀咁樣，係啦，我哋就會應該話喺一把利刀可以入到嗰個套，即係完全係吻合啊嘅咁樣嘅情況，會出現咗呢一個情況。我哋咧更加會發現到咧純粹嘅奉愛呢一樣嘢，呢一個咧正正就係我哋努力追求嘅目標嚟嘅。如果你成為 Sri Krishna 嘅，Sri Krishna 亦都將會成為你。即係話，如果你願意為至尊主服務啊，其實至尊主咧，亦都同樣地，佢係願意嚟到你身邊咁樣嘅。佢話咧，就千祈唔好讓世俗嗰啲瑣碎嘅事啦，或者傳統嘅宗教所要迷惑你，讓你咧偏離咗純粹奉愛嘅路途。佢話如果咧，你仔細咁樣去分析嗰啲一啲障礙，阻礙你進行呢個 Shihali Bhajan 嘅人咧嘅生活方式同埋品格，咁你就會發現咧，其實佢哋嘅生活咧嗰個活動啊，其實係同 Krishna 背道而馳噶。而家講緊呢啲所謂阻礙咗我哋進行 Shihali Bhajan 嘅人咧，其實就係指不在呢一個奉愛收集。
嘅範圍裏面嘅其他嘅一啲學者或者係誒、呃或者可以咁樣理解就係一啲普羅大眾啦咁樣。佢話呢一啲人咧都係受制於 Maya 嗰啲典型受制約靈魂嗰個觀點啊，佢哋經常性都會係認為自己受調客，應該咁樣講，調客靈魂佢哋有幾個即係特性啊，就係唔完美啦，經常性犯錯啦。咁亦都係對自我嗰個認同咧，其實係有一個好大嘅依戀啦。例如我嘅身體啊，我嘅財富啦，上一篇都有講過啦。咁其實咧，我哋Maya 咧就會將呢一啲條件限制嘅靈魂嘅呢啲特質咧，佢完全係會鎖緊佢喺呢啲觀點同嘅角喺呢啲觀點角度嗰度嘅。咁而純粹奉獻者嘅品格同埋觀念咧，就絕對咧係唔會同佢哋相似嘅。佢哋之間咧係必然係存在一啲好大嘅差異嘅。啊，佢話一啲敏銳而且聰慧嘅奉獻者啦，即係我哋奉愛瑜伽嘅追隨者咧，係唔會迴避與世人嘅一啲社交互動嘅。佢話，但係咧，佢哋咧係仍然係好，即使佢哋係喺呢一個入世嘅社交互動之中，但係佢哋喺內在嚟講，佢係仍然係堅定地喺度從事緊佢嗰個巴掌，係佢嗰個哈利巴掌對至尊主嘅靈性專注啦。佢話我哋只係需要遠離嗰一啲同奉愛收集係背道而馳嘅社交行為，其實就係單單只係需要避免一啲唔同意或者係會阻礙拖拉我哋去拖垮我哋進行呢一個奉愛收集嘅人嘅呢一啲活動靈修就已經好好，即係就已經係足夠噶啦。佢話冇必要咧拒絕嗰啲咧對純粹奉愛冇害嘅一啲社交活動。佢話我唔明白啦，而家有一啲居士啊奉獻者咧會係因為追求哈利巴掌呢一樣嘢，就會放棄晒所有嘅日常社交活動。即係例如就係話佢呢度亦都係講你應該咧，反而係你應該，如果你係真正一個從事哈利巴掌嘅人咧，你係應該要參加親朋好友嘅婚禮啦，各種嘅社交場合咁樣嘅等等嘅活動。佢話我哋參加呢啲婚禮咧，係唔會阻礙我哋去進行靈性收集嘅，只不過。只係我哋需要注意嘅就係唔好接受嗰啲只係供奉過俾半神人嘅祭月，或者係唔潔淨啦，或者係一啲唔適合供奉俾主嘅食物。咁其實咧，對我哋日常我哋普通嘅收集咧，其實同我哋嘅日常生活，即使我哋喺收集當中，我哋需要持戒啦。但係其實係冇阻礙我哋任何嘅一啲與世界接軌嘅一啲社交同埋互動嘅生活嘅。佢話啊，你係咪咧？因為並非社區或者親戚中嘅每個人都接受過高等教育，你就會放棄追求更高層次嘅教育咧？咁佢咁樣打咗個比喻嘅。佢如果你哋屋企人係冇人接受過高等教育，咁係咪代表你都應該要放棄或者唔去追求更高嘅教育呢？咁靈性嘅教育亦都係因為，亦都係咁樣嘅。佢話唔通呢？你因為你嘅親戚係冇追求過更高層次嘅教導嘅話，你就必須要好似佢哋一樣咁樣咁保守，同埋唔去嘗試去覺悟自我嗎？佢話任何明智嘅人咧，都係唔會咁樣去建議，亦都唔會選擇咁樣做嘅。佢話所有人都會建議你
去樹立一個榜樣，去追求自己同埋社會嘅福祉，唔好咧為咗一啲物質生活而損害咗你自己嘅靈性健康。佢話你將咧喺呢個大大嘅，即係喺一個好大嘅程度上咧，透過任何嘅方式咧，係繼續追求自己嘅物質快樂同埋自由，同時咧係尊重其他人嘅意見。咁喺呢啲事情上面咧，都係好多時，即係其實因為我哋有身體咧，其實好多時都係短暫嘅啫。咁咧，我哋係必須要認真去考慮啦。呢一啲努力咧，因為呢一啲努力咧，其實最終咧係會為你帶來你自己嘅靈性福祉之餘，亦都會為其他人可以帶嚟一啲靈性嘅福祉嘅。跟住繼續啦，佢就係話啊，人咧其實隨時隨地都係會死嘅喎，無時無刻每一分每一秒，你都唔知自己幾時下一秒會到你。佢話一個普通人咧，所謂嘅同情咧，嗰個情感咧，其實可能只係真係嗰一刻暫時嘅啫。佢話咧喺死咗之後咧，佢話啊嗰一啲咁嘅同情嘅所謂嘅情感啊、情懷啊、情義啊，係咪真係會可以起到任何嘅作用或者幫助咩？啊，即係真係能夠可以幫助到我哋咩？係啦。佢話我哋死咗之後啊，所有嘅俗世俗上面我曾經擁有嘅財富都會離我而去啦。我哋咧亦都會被逼咧，同呢一啲咁樣嘅物質啦，或者人啦，去斷絕咗一啲呢啲物質上面嘅關係嘅喎。咁所以佢呢度都提到就，哎呀，唔好浪費心機咧，去迎合嗰啲受制約靈魂嘅觀點。即係話，其實當我哋明白到我哋自己嗰個靈性專注靈性嘅身份咧，係需要做啲乜嘢啊？去點樣去收集啊？去叫做滋養翻我哋嗰個靈性存在嘅時候咧，去讓我哋靈性提升嘅時候咧，其實誒、呃普遍社會上面嘅一啲普通嘅受制約靈魂、調限靈魂咧。所謂嘅觀點啊、處事嘅方式啊，所有嘢其實我哋都唔需要去刻意對去迎合或者去接受嘅。佢哋咧本身，因為咧佢哋本身係冇對自己嘅利益係有一個認知，只係依附於喺佢嗰啲慾望同埋憤怒啦，同埋喺一個被呢啲好壞習慣啊。同埋咧一啲偏見咧，係所覆蓋咗、籠罩咗，佢哋完全呢啲普羅大眾啦，受制約靈魂啦，佢哋完全係活喺呢一個覆蓋之下嘅。佢話一啲咧，所有嘅富裕，一切嘅富裕啦嘅主，佢個名字係叫 Shiva Bhagavan。係每個人嘅保護者同埋維繫者。佢話唔需要咧浪費你非常珍貴寶貴嘅生命同埋你柔軟嘅信心去追隨咧世俗嗰一啲被欺騙啦、失去福祉嘅愚人嘅庸俗嘅生活方式裏面。我哋可以睇到啦，其實現今成個社會嘅體制啦、文化啦，其實都係人哋做，我哋又跟住做，全部都係一啲隨波逐流嘅活動啦。邊啲嘢興，咁啊，好似啲 KOL 咁網紅啊，咁跟住就係咁不停，就係咁喺度拍片。香港有啲乜嘢地方啊，食啲乜嘢啊，個個就不停地去打卡。全部都係隨波逐流嘅活動，而唔係
呢啲活動其實根本對我哋嘅生命啦，有乜嘢利益咧？啊，你可能話，哦係啊，咁我好中意食嘢嘛，我都去嗰度可以滿足下個肚腹。咁但係滿足完，咁最後會係點咧？係啦，咁係咪代表你已經真係有一啲更加高層次嘅智慧去得到咧？可以肯定嘅就係絕對唔係咯。呢一啲靈性嘅，即係呢啲所謂嘅物質嘅福祉咧，就全部其實都係一啲好愚昧嘅人，冇自己思想啊，亦都未明，唔能夠明白自己嗰個我嗰個靈性嘅我嗰個靈性存在到底係什麼一回事嘅一班人咯。咁所以佢呢度都係成日就係不停重複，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唔好再嘥時間 engaging 去同呢一啲人去打交道啦。咁當然啦，適當嘅社交活動啊，我哋係需要嘅，因為其實我哋靈修唔係代表我哋有一啲有啲怪癖，或者唔係一啲壞嘅習慣，唔係怪人嚟噶。只係而家現在喺出面，喺我坊間更加荒誕嘅人係更加多嘅時候，所以變咗咧，每一個追求真理嘅人咧，反而就被刻畫到就係變成一個好似好傻嘅一個角色咯。咁跟住佢就繼續講啦，繼續講翻呢個，佢話啊，如果冇咗熱情咧，任何人係無法喺任何追求中取得進步嘅。盡可能咧就要多抽出時間啦，滿懷熱情咁樣咧去呼喚主巴高灣啊，每日咧就拎住嗰個舒拉瑪，即係我哋嗰個有一個念珠啊，佢呢度又有講嘅，有一個108個嘅念珠，去念中一啲固定嘅圈數啦嘅曼陀，我哋經常唱啦，就係嗰個 Hare Krishna Maha Mantra 嘅。佢話係咧，記住咧喺呢個收集嗰個鍛煉裏面咧，就係每一日拎住念珠去唱誦曼陀。啊，唱中固定嘅圈數，同埋咧盡量就唔好去間斷啦。咁同埋咧時刻都要咧係要防範，就係話會唔會我哋做咗一啲冒犯嘅。佢話若果你咧深知自己係 Krishna 嘅財產嘅時候咧，咁你就唔會急於展現自己嚟去取悅其他人嘅感官噶。因為當我哋知道我哋有一個自尊嘅靈魂係一直都好愛護我哋、照顧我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唔會再想去得到其他人嘅一啲關注同埋愛咯。佢話若果咧一心固定於 Sri Krishna 嘅服務裏面啦，更加咧係只係會感到極其喜樂同埋熱情嘅。喺 Sri Krishna 係所有甘露喜樂形象嘅超然化身，咁佢回應所有祈求喜樂嘅人嘅祈禱。另外其他嗰啲咧，唔再懷有任何世俗目的或意圖嘅人，咁就會有機會喺佢充滿愛意嘅全然存在之中，完全品味到巴格灣呢一樣嘢啦。咁因為我哋經常都講啦，Sri Krishna 咧，佢係一個喜樂形象咧，佢係超然嘅化身嚟嘅。佢基本上係有求必應噶，特別係咧，我哋希望祈求可以好似佢咁樣，或者係可以希望從取悅至尊主嚟得到我哋內在嗰個平靜同埋滿足。咁呢一樣嘢咧，Shri Krishna 係一定肯定會去幫助我哋嘅。佢話無論你向巴加灣咧獻上幾多種唔同嘅 rasa 啦，唔同嘅情感，唔同嘅喜悅啦，佢話你都將會咧喺佢嗰度咧，同樣地係得到同樣咁多份量嘅喜悅嘅。佢話喺奉愛之途啦。
喺奉愛即係呢一個路途上面啦，收集奉愛收集嘅呢個路途上面，佢話我哋聽到嘅一切咧，都必須係供奉俾主，令希望可以取悅到佢嘅。為咗佢嘅快樂咧，我哋亦都係必須會犧牲一啲咧，一切咧，只係追求自身快樂同舒適嗰個傾向。如果你渴望從痛苦啊、恐懼或者悲傷之中，嗯，可以解脫出嚟啦。佢話咁你就更加要將自己嘅身體啦、心意啦，同埋言語咧，奉獻俾一個平凡無奇嘅人，係毫無益處嘅。所以咧，呢一啲禮物都只係屬於嗰位無限全能嘅永恆全知同埋極樂嘅化身 Sri Krishna。放下一切擔憂啦，呼喚至尊主 Sri Bhagavan，咁佢咧必定係會將驅散你所有嘅惡習嘅。Sri Gauranga Jagakanchikala 同書高勒同遊嘅呢個即係書高勒同遊嘅卑微嘅僕人啦，下款啊，書拉北 T 底他媽就話喺1948年2月16號所寫嘅第二封信件。咁最尾呢一段呢，佢都日日再日又一再一再再去提示我哋啦。至尊主其實 Sri Krishna 啦，Sri Bhagavan 啦，係喜樂同埋所有財富啦嘅一個化身嚟嘅。所以咧，我哋唔好再犧牲我哋自己啦，或者係我哋唔好再將自己去奉獻俾嗰啲好普通一個平平無奇啊，更加可能係冇靈性知覺啊，佢哋可能只係賺錢啦。即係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去相信一啲人啦。如果我哋託庇咗，或者我哋信靠咗一個，佢哋只係一個平凡人，但係佢哋只係好似個 sales 咁樣去話俾你聽，去 sell 你啊呢個咁樣嘅收集好好啊，或者嗰個呢一個神啊，或者你拜呢個菩薩啊，又會有啲乜嘢啊嘅得嘅好處啊。咁其實咧，呢啲都只係一啲外在啦，同埋係可能係甚至乎咧，如果嗰個人，嗰個中間人介紹你嘅嗰個人咧，其實佢係一個只係一個平凡人嘅時候咧，我有機會係你付出嘅所有呢啲咁嘅對菩薩啊，或者對主嘅一啲誒信靠啊，係會反而係調翻轉，係完全係冇意義同消失咗，反而係被欺騙咗噶。咁所以咧，如果當我哋真真正正意識到至尊主嗰個超然嘅存在同埋嗰個快樂嘅時候咧，我哋就要一心一意咁樣去至尊主向北鳩灣去祈求啦，希望佢可以讓我哋真係能夠喺奉愛嘅路上面啦，可以通過我哋真真正正能夠有一日係能夠做到真正嘅服務，去能夠取悦佢，而讓佢可以亦都同一時間咧，可以繼續滋養我哋，繼續去讓我哋喺呢個奉愛收集上面去繼續前進嘅。咁同埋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當至尊主聽到我哋嘅呼喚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會讓我哋可以消除晒我哋內心嘅所有憂慮，同埋佢可以呢度講得好清楚，佢會必須讓我哋變得有資格，同埋會將我哋內在唔好嘅一啲品質啦，一啲品格咧，佢會係幫我哋驅散嘅。咁希望至尊主真係有一日可以嚟到，讓我哋可以好好咁堅定喺呢個奉愛修習上面啦。Hare Krishna。जय श्रीलपाठी Dayita Madhava Goswami ki jai Srila Bhakti Vigyan Bharati Goswami
Maharaj ki jai, jai jai Shri Radhe Shyam，Hare Krishna，多謝大家。